多謝頭先咧大哥嗰位弟兄啊，佢一話呢個題目咧，似乎有啲問題喎，係咪啊？重價就點會屬呢個劣物咧？係咪啊？重價就應該屬一啲貴重嘅物品㗎，係嘛？嗰啲賤價咧先係屬嗰啲劣物啊！咁啊點解咧？一陣間先同大家分享一下嚇。今日咧同大家講個信息咧，亦都講到咧，譬如咧有中成語咧有一句説話咧，叫做一字千金。唔知大家知唔知係講咩意思？即係話有個人咧，佢寫咗呢一個著作咧，2萬幾字、20幾萬字。佢話邊個可以改到一個字咧，就贈佢千金啊！咁嗰個係邊個咧？咁其實咧，我睇見聖經裏邊咧有一個人，佢講咗咧一句説話，一字啊萬金添。一陣間同大家分享下佢係邊一個啊？唔知大家有冇食過煎釀三寶啊？有。係啊，三寶係咩啊？都唔係寶嘢嚟嘅，豆腐仲有咧。辣椒、矮瓜係嘛？叫做煎釀三寶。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咧，保羅嘅煎釀六寶啊，六寶佢有6件寶物嘅嚇。咁咧就中國人咧亦都咧以前咧即係男人咧就好歧視女人噶嘛，係嘛？男人蝦女人，以前啊唔係話而家係嘛？所以有7出之條，即係話咧嗰啲妻子犯咗呢7條之中任何一條咧，都要掟佢出家門嘅。咁咧，我預備呢個信息嘅時候，就啱啱諗到呢一句成語啊，睇到一段嘅經文咧，係一個嘅語言嚟嘅。我就睇到亦都有7出之條，不過咧係好正面嘅嚇。好，今日咧我哋嘅主要經文咧出喺彼得前書嘅第1章第18到第21節。阿 Jack 同我睇下覆下。佢話：知道你們得贖咧，脱去你們祖宗所存留虛妄的行為。不是憑着能壞的金銀等物，乃是憑着基督的寶血，如同無瑕疵、無沾污的羔羊之血。嗱，嗰個今日嘅題目呢個贖字就喺嗰度出嚟㗎啦。佢話得贖其實咧同得救咧係冇咩分別嘅，都係差唔多同一意思。但係咧聽起上嚟有啲唔同啦。得救咧，我哋就諗下邊一個得救咧，係咪？得贖咧，我哋唔單止話邊一個被贖，同埋咧。邊一個去贖佢咧？係嘛？同埋咧，所以我哋個 focus 咧就轉咗少少啦。得贖嘅時候，亦都諗到贖金喎，係嘛？幾多錢贖金啊？嗱，佢話咧，原來咧唔係用白金，唔係用黃金，亦都唔係用美金，佢係用咧我哋係寶血，耶穌基督嘅寶血贖翻嚟嘅，係咪冇咗聲啊？嚇？冇個咪。哦，個咪。呢個有個咪。同我講。呢個好人冇電啊！用得太耐，屈咗佢聲啊 ！OK 嘛？你講呢個大聲啲啦。OK， 講到邊度啊？贖嗰個贖金啊 ！OK， 嗰個贖金咧就係咧。佢話嗰個贖金咧唔係白金。亦都咧唔係黃金，亦都唔係美金，睇下嗰個回音喺邊度嚟嘅先啦。係咪講遠啲啊？係嘛？咁佢話原來係耶穌基督嘅寶血咧嚟到贖我哋翻嚟嘅。咁咧就跟住咧贖咗之後點樣咧？仍然係有喎。贖咗之後係點咧？佢話我哋就唔好過一個虛妄嘅生活啦。呢度好唔好啲啊？OK 嘛？呢度 OK， 即係話我哋俾救贖咗之後咧，咁樣譬如俾人標咗心啦，係咪啊？救贖咗之後啦，咁點樣啊？佢翻屋企大吃大喝啦，係咪啊？跟住去玩一餐啦，跟住揾多啲保鏢保護啦，係咪啊？咁佢呢度唔係咁講喎，佢話我哋得救咗之後咧，得贖咗之後咧，我哋要過一個無瑕疵嘅一啲咁嘅生活。所以今日就同大家講一講，究竟咧彼得咧係講緊乜嘢啊？咁點解我話咧重價買呢個嘅劣物咧？劣物係邊啲啊？係講邊啲人咧？係講你同我咯。咁你話牧師你自己劣物啫，你話我劣物我都唔知幾威係嘛？我啲幾寶貴，你話我劣物唔係我話你劣物嘅。一陣間我先講點解咧，我哋叫自己做劣物譬如有個賊咧走咗入你屋企，跟住
當你有金魚啊，金魚缸撈咗你條魚 ，OK， 或者有個雀籠捉咗你隻雀啊，咁跟住咧佢打電話俾你，佢話你好熟你佢條金魚咯喎，熟你隻雀咯喎，10萬蚊，你熟唔熟啊？睇下嗰條魚值幾多錢啦，係咪啊？誒，當你幾十蚊嗰隻雀值幾多錢啦？點會10萬蚊去換熟一隻咁嘅一隻雀或者一條金魚咧？係咪？唔 make sense 㗎，係咪啊？咁但係你點解話我係劣物啊？咁樣啊？咁我唔知大家承唔承認啦。有時即係我哋可能自己都覺得啊，或者都幾威嘅，我有成就嘅咁啊。我曾經同一個教會嘅老人家傾偈嚇，佢已經返咗天家㗎啦。佢話牧師，我咁老啊冇用咯。咁我哋點解話冇用啊？啊，神做我哋梗有用㗎嘛。佢話總之冇用啦，係另外浸酒都冇人愛啊。啊，咁又幾幽默喎，佢講得係咪啊？啊，浸酒都冇人愛喎，係咪？咁其實啊，究竟我哋點解我叫大家做劣物咧？你同我咧，因為記唔記得啊？喺羅馬書咁樣講啊，佢話為義人死是少有的，為好人死或者有敢作的，唯有基督當我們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們死，個神嘅愛在哪裏向我們顯明了。嗱，所以唔係我話大家係冇價值㗎，係神話俾我哋聽，我哋仍然係罪人嘅時候，唔值得愛嘅時候，唔值得救嘅時候，啊，主耶穌就拯救咗我哋啦。所以話一個重價買呢一個劣物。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之後，我哋買咗翻嚟就應該點樣呢？我哋過一個咩生活呢？下一句經文啊！如果我買咗翻嚟嘅時候呢，我就成為新造嘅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佢話脫去舊人，穿上新人。脫去嘅人即係脫去嗰件爛身爛世嗰啲咁嘅衫啦，即係唔係好呢位弟兄咁白色西裝咁靚嗰啲係咪啊？咁咧就哇一笪笪污糟邋遢啊，又有污跡啊，有血跡啊，咁啊脫咗去啊！咁嗰個只係外表啫，其實話我哋裏外咧都應該有改變嘅。我哋被贖咗翻嚟之後呢，我哋要過一個嘅討神喜悅嘅一個嘅生活。我哋嘅取向，我哋嘅愛好應該有改變嘅。點樣改變法呢？下一幅嚇。大家唔好留意經文住，留意隔離嗰棵花先。嗰樽花啊，呢幅係油畫嚟嘅。有冇人知呢幅油畫叫咩名？梗係值錢啦，驚值錢啦，梗係值錢啦！但係呢個油畫叫咩名咧？新花喎 ，OK， 向日葵 ，OK， 係呢個梵高 ，OK， 呢個荷蘭嘅大畫家嘅油畫，佢有11幅㗎，11幅佢畫呢個嘅呢個向日葵啊。咁咧呢一幅咧1987年咧就賣咗4000萬美金啊！嗰陣1987年啫喎 ，OK， 而家已經我諗係天價㗎啦。嗱。咁你話點解呢幅畫咁特別咧？嗱，我唔係好識嘅，係咪？我太太係中意畫嗰啲，我中意 classical music 啊。佢話呢幅畫咧嘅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嗰啲叫15朵花嚟嘅，啲黃色咧佢畫得好鮮豔嘅嚇，跟住咧有啲陽光咧係好燦爛嘅，而且佢嗰啲筆法咧係好粗獷嘅，即係話一畫一咁就得㗎啦。咁啲佢係咁講啦，我唔識啦，係咪？咁啊，所以咧佢啲畫咧係非常嘅名貴嚇。嗱，呢幅畫咁而家應該如果嗰個收購咗嗰個嘅時候，呢幅畫應該擺喺邊度？係咪應該擺個保險庫啊？防曬、防潮、防濕、防盜、防乜都要防，係咪啊？唔曬得㗎喎，呢啲嘢咧有顏色啲曬會甩色㗎喎，係咪啊？咁佢係咪擺喺個保險庫度？唔係，佢而家擺喺個博物院嗰度。而家荷蘭嘅梵高博物院俾其他嘅人睇。其實咧，我點解要擺呢盆花喺度咧？就係你睇呢個經文啦。佢人點燈不放在斗底下，是放在燈台上。我哋信咗主嘅時候咧，我哋就唔係收埋自己嚇，因為我哋而家係贖價重價買回嚟噶嘛，我哋變咗一個新人，唔係收埋自己啊，要放在我哋點燈就要放在燈台上。嗱，如果你試下咧，你擺盞燈喺個鋼琴上邊同擺盞燈喺地下咧係差好遠嘅，
咁啊冇人咧，佢話冇人咧將嗰啲燈咧擺喺床下底嘅，係咪？或者個燈都有嘅，你去酒店嗰度斜或者等燈底你唔會棘到咯，係咪？咁其實佢就係話我哋信咗主嘅時候，就應該咧做一個嘅燈啊，一個作鹽作光等就照亮一家嘅人。佢話原來咧，我哋信咗主嘅時候，我哋係要有工作要做嘅，我哋照亮一家嘅人。等呢啲神嘅光照到去呢個人嘅時候，佢睇到自己係一個嘅罪人，佢睇到係要悔改嘅。因為咧嗰啲污糟邋遢嗰啲嘢咧，就梗係匿埋個角落頭嗰度啊嘛，係咪？你去海灘咧，你有冇試過去捉蟹仔啊？拱起嚿石啊！哇！曱甴啦，冇沙灘唔知有冇曱甴啦。總之嗰啲乜嘢咧就喺底下走晒出嚟，因為咧佢遮住，但係一見光咧就出晒嚟啦，係咪啊？咁啊原來我哋嘅罪咧就顯出嚟啦，有冇你屋企有冇嘅時候嗰啲捉蚊嗰啲咁嘅燈咁你掛喺度，咁嗰啲蚊咧就見到啲光就飛埋，啪一聲咁就撻死咗佢噶啦，見光死啊！呢啲真係見做咁咧原來咧見到光嘅時候咧，佢話我哋呢啲光唔同啊，佢係照亮一家嘅人，即係表示咧我哋信咗主之後，我哋成為一個新造嘅人，我哋喺出邊咧喺外邊咧係要俾人知道，我哋係要帶人信主，帶人翻嚟教會甚至同佢傳福音嘅。好可惜咧，有時咧你問一啲人咧，可能佢會話哎呀，即係唔知你有希望唔係我哋啦有啲人話哇，我識咗你7-8年咯喎，都唔知你係基督徒嘅，哇咁都幾弊嘅喎，係咪啊？最弊仲更加話哇，我識咗你7-8年咯喎，你係基督徒啊？哎呀咁啊仲弊，係咪？哇！即係話我哋嗰啲行為唔係光嚟嘅。佢話你同我哋有咩分別？可能你仲差過我所以我哋信咗主之後我哋成為一個新造嘅人咧，係要唔同嘅我哋唔單止我哋要做鹽做光，而且咧我哋裏邊咧要有改變嘅我哋咧俾標咗心而家熟翻嚟下一幅Jack 同我拿上嚟我哋咧要喺追求上邊有改變首先咧。我哋標咗心之後咧，即係之前咧有咩病徵咧，係嘛？我哋以前嘅舊人有咩病徵咧？舊人咧原來嘅病徵咧就係、如果你睇咧呢個嘅約翰一書第3章嗰度咧，佢話我哋舊人咧係中意咩咧？佢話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今生嘅驕傲，呢3樣嘢。呢3樣係好犀利㗎，李小龍有李三腳嗰個撒旦就有呢個撒旦3腳就係咧肉體嘅情慾，肉體嘅情慾係咩啊？吃喝玩樂咯，係咪？所以我哋要咩？人哋講咩吃得招積又食得得戚咁樣，哇！吃喝玩樂呢個叫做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即係我哋唔係衣食住行嗰啲嘢啦。我哋睇見中意呢啲眼目，咁佢唔需要嘅但係咧眼目嘅情慾今日有姊妹喺度啦，所以就可以問你話一個5萬蚊嘅手袋同一個50蚊嘅手袋有咩分別？有咩分別？貴好多咯！5萬蚊嗰個係咪裝多啲嘢啊？唔一定會㗎No。5萬蚊嗰啲一定唔裝到嘢嘅，你會唔會買擲倉？你擲喺個5萬蚊嗰個袋度50蚊嗰個就話隻雞都擺落去都冇緊要，50蚊啫嘛，係咪？咁點解5萬蚊嗰個有咩好啊？威咯，係咪？出嚟威咯，所以有啲係冇錢買5萬蚊話佢假嘅咯，一落雨就知佢邊個真係邊個假嘅，你知唔知啊？如果係真嘅咧，佢就即刻個女士就剝咗件衫包住佢。假嘅就我嚟咗擋雨咁我哋知道咩為之真，咩為之假啦。呢個眼目嘅情慾我哋唔需要嘅，但係覺得要啊嘛，係嘛？跟住咧今生嘅驕傲有冇收過啲卡片底面都印晒㗎我叫咩名？跟住咧我曾經做過乜？我係咩會長？我係咩 founder？我係咩 VP？我係咩嘢？印滿晒嘅，係嘛？
呢個嘅今生嘅驕傲，或者我曬我啲名片，我曬我啲銜頭出嚟。金庸咧，即係寫嗰個《神雕俠侶》嗰個作者咧，嗱你贊唔贊成佢講一件事啦？我覺得都幾有意思嘅。佢就話少年人咧就好色，中年人咧就好財，老年人就好名。你覺得啱唔啱啊？我嗰個睇翻咧，而家70零歲人睇翻轉頭，其實都好啱嘅。即係當然唔係個個都係咁啦，係嘛？咁我哋原來咧就會俾呢啲嘅聲色犬馬嚟到圍住。咁未信主之前咧，咁多數啲人都係追求呢啲嘢啦，係嘛？信咗主之後有咩唔同咧？嗱，聖經對一個嘅大使徒啦、大聖人啦，保羅，你話佢好色，抑或好財，抑或好名啊？嗱，你睇下呢度，你睇個經文佢自己數出嚟㗎。佢話：我第8天受割禮，我係以色列嘅族，我係便雅憫支派嘅人，我係希伯來人所生嘅希伯來人跟住咁，佢數咩啊？我睇下列咗佢嗰啲名氣名聲嗱，呢度咧數咗5樣嘅，仲有一樣咧冇喺呢度寫嘅，就喺《使徒行傳》第5章同埋《使徒行傳》第22章。佢話：首先咧，我係名師之後啊。佢話：我嘅師傅我嘅老師係呢個加瑪列啊。加瑪列係當時一個好出名嘅猶太嘅老師即係話我名師出高徒即係好似你或者你讀書好叻嘅，你話我個 professor 諾貝爾獎金㗎，哇幾威係嘛？其實佢啫同我有咩關係咧？係嘛？我聽過有個節目講我孔子第14代，咁我又唔敢講啦，我話。So what？ 呢啲隔咗我就算第2代、第3代都冇咩意思啦，係咪？咁但係即係我係名師出嚟㗎，係咪？我哋或者中國人好中意你啲仔女喺邊度畢業㗎？咁呢個斯坦福呢個耶魯呢個哈佛咁，你個仔喺邊度畢業佢都係哈佛嘅，係個哈爾濱佛教中學咯，係咪？咁都係哈佛啊嘛，係嘛？要隔離出去衝下，係嘛？係名師，我係名流，我係法利賽人喎。當時咧以色列人大約有100萬人咁上下，法利賽人得個4、5千啊。雖然耶穌成日鬧啲法利賽人，但係咧好多人都好尊敬佢哋㗎，因為佢哋克己苦神跟住咧又禁食又禱告又即係又奉獻做晒嗰啲嘢所以咧佢話我係好名流嚟㗎，係嘛？我仲有名聲添跟住咧嗰個耶穌教走出嚟咁我哋就口誅筆伐嗰啲法利賽人係嘛？即係有啲人鬧佢啦，有啲人寫嘢罵佢啦，但係我唔係喎，我仲去攻擊佢哋喎我去捉佢哋喎，係嘛？所以咧我唔單止係名流，我仲有名聲我咧就跟住咧好多人，我名氣、名人、名族咩嘅意思咧？我係邊個族出嚟㗎？我係以色列族喎，日耳曼民族或者猶太族係咪？我哋中國5族啊嘛，係咪？漢、滿、蒙、回、藏，咁我哋係咪覺得自己威啲㗎？我哋漢族嘅如果嗰個你蒙古㗎咁樣係嘛？我渣啲咯係咪？佢話我以色列族嘅係咪？咁我係便雅憫嘅支派，以色列有12個支派係咪？雅各生咗12個仔，便雅憫係最細嗰個，係佢最錫嗰個，因為拉仔拉心肝，唔單止咁樣，仲係佢最深愛嗰個老婆呢個細表妹所生嘅其中2個嘅其中1個佢話便雅憫支派嘅，我係第10，雖然個派唔係好多人但係我哋好威㗎。第一個皇帝掃羅就喺便雅憫支派出嚟㗎啦，我哋打仗又好叻㗎，所以咧我好威㗎跟住咧我即係仲啲好多咧，我係名種添係咪？佢話咩我係咩即係嗰啲下邊寫住嗰度係我係希伯來人所生嘅希伯來人，咩意思啊？即係我阿爸係希伯來人，我阿媽又係希伯來人。即係
我純種咯，係咪啊？純種係咪貴啲㗎？有冇人大家養狗啊？係嘛？純種嗰啲幾隻馬都係幾千蚊隻㗎嘛，係咪啊？即係嗰啲純嗰啲雜種嗰啲就唔值錢啦，係嘛？嗱，呢個故事咧，當然虛構㗎啦。佢係有隻雜種狗同一隻嘅純種狗就喺度大家鬥叻啊！嗰隻純種狗就話：呢啲雜種嘅，我有晒出世紙喎 ，trace back 我係純種㗎喎，你雜種嘅咁。嗰隻狗就話：你點解話我雜種啊？我都係純種嘅。佢話：你點解係純種啊？佢話：我阿爸係隻狗，我阿媽係隻狗，咁我咪純種狗咯。咁又好似有啲意思喎，係咪？但係咁都要拗一餐嘅。嗱呢樣咧，我就叫佢做煎釀六寶啦。佢呢六樣嘢咧係佢所好 treasure 嘅六樣嘢。佢未信主嘅時候好 treasure 呢六樣嘢。佢信咗主之後點樣啊？佢話咧，而家咧，我咧認識我主耶穌基督為至寶啊！其他嗰六樣啊，我看作為糞土啊！應該原文咧就冇個糞嗰個字嘅係嗰個米田共嗰個字嘅，即係話呢啲爛泥咁樣，爛泥係俾再做咩㗎？俾人踩嘅啫，係咪啊？扶唔扶得上壁啊？唔扶到嘅，劈一聲就跌翻落嚟㗎啦！佢話：我嗰陣時嗰啲嘢其實好寶貴嘅喎，係咪？喺我哋普通人嚟講，佢話呢啲嘢唔寶貴啦，因為咧我得着主耶穌啊，我成為至寶啊！所以咧我哋成為一個新人嘅時候咧，我哋追求上邊有改變，即係唔好俾呢個世界標咗心。唔止世界標咗心咧，我哋可能咧俾呢個撒旦標咗心。下一幅係咪啫？我哋俾撒旦標咗心。我哋標咗心嘅時候咧，我哋咧好多時咧頭先我哋話要傳福音啊，嗰啲係裏邊出外邊結嘅果子。我哋裏邊亦都應該係結果子嘅。裏邊結咩果子啊？我希望咧，即係大家咧就會念熟呢一節嘅經文，呢兩句嘅經文第加拉太書第5章22、23節。因為若果咧你可以念熟呢個經文，你又跟住去追求呢9樣嘢嘅時候咧，你一定咧得討神嘅喜悅，自己亦都非常做一個嘅快樂嘅人。嗰9樣嘅果子係咩咧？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呢9樣嘢點解我叫大家念熟咧？因為你唔念熟嘅時候唔係你㗎，你念熟咗之後就喺入邊喺你嗰度，你就翻究竟我冇乜嘢咧？我欠缺咗邊一樣嘢咧？我邊樣嘢不足咧？你估我邊一樣嘢不足啊？你唔係好熟我啊，雖然我哋講過好多次忍耐我好冇忍耐嘅而家好咗好多啦，老咗點解咧？我因為你講嘢講咁長氣使乜咁長氣啫？你講一半我就知你講乜啦，咁就插嘴㗎啦，以前咁插嘴你嘥氣啦！我都知道你講乜嘢啦，多數我都估到佢講乜嘢嘅。但係咧點解咧？我就原來咧，我發覺係冇忍耐嘅。當我睇到箴言嘅時候，有句嘅説話，佢話未聽完先回答就是那人嘅愚昧啊！佢話你未聽完就答你就係你嘅愚昧所以我話係喎，呢樣我要學如果我唔念熟佢嘅時候，我唔發覺到我自己究竟欠缺咗啲乜嘢。弟兄姊妹，我鼓勵你咧，即係念熟佢。你話我唔識念嘢喎，牧師好似你識念多啲㗎嘛？係咪你好記性啲啊？唔係，絕對唔係。邊個話唔識念嘢啊？我考你啦考下乘數表啦，係咪做得長老Daniel 77係幾多啊？49。哇 Daniel 咁叻嘅，77 49Jack 咧37咧21。你又咁叻嘅？床前明月光下邊係咩又咁叻嘅？唔係我哋叻，因為念得多啊嘛，就係咁簡單咋。你即係嗰句經文如果你係好喜歡，你覺得好需要，你就念熟佢。我念經文係點樣？唔好貪多嘅，花3個禮拜，每日將嗰句經文念10次，錯錯甩甩咳咳嘅，跟住咧就唔使經過大腦，有時都出㗎啦。
所以咧聖靈所記嘅果子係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其實冇經大腦㗎。我哋肌肉係有記憶㗎。咩肌肉有記憶？你識唔識踩單車啊？邊個識？你識踩單車係嘛？識。你有幾耐冇踩啊？好耐啦。係，你而家上單車會唔會從頭又要學幾個禮拜？唔需要2-3下就翻嚟㗎啦，係咪？原來肌肉咧係有記憶㗎，所以我鼓勵咧大家練呢個經文啊。但我哋追求上邊咧有改變。保羅曾經講過一句説話，佢話：我所願意嘅我倒不去做，我所不願意嘅我反去做，係咪啊？我真是苦啊！呢個咧就係好似我哋俾撒旦咧捉咗去一樣啊！呢個就係我哋做唔到、改唔到。好多時咧，我哋就要發覺究竟我哋缺乏咗啲乜嘢咧？咁你就可以慢慢求神咧俾你呢樣嘢啦。呢個真實嘅故事嚟㗎。有個高中老師啊，女嘅應該叫 Janice 啊。咁咧佢有個嘅喺加拿大 Vancouver 嘅。咁佢有個11年班嘅學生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咁咧等我記唔記得先Kara Kara 咁咧佢就11年班就生咗癌症，咁咧就要去 Edmonton Vancouver 要飛去東岸嗰邊 Edmonton 做手術。咁呢個嘅老師咧，其實佢又唔係好識關懷人嘅，不過係咪都係自己學生啊嘛？於是就埋阿 Kara 佢話：我有咩嘢可以幫到你啊？咁阿 Kara 就話：老師我唔知啊，我唔知你有咩可以幫到我。咁跟住咧，佢就開始喊喎。咁嗰個老師又唔知點啦，係咪？咁佢話：做乜嘢啊 Kara？佢話：多謝你問候下我。佢話：我有好多老死啊，即係嗰啲 friend 啊。佢一句都唔問我啊！我都唔知點解啊。其實我知點解，有時佢真係唔知點樣安慰佢係嘛。咁呢個老師又唔知點講啦係嘛。咁跟住佢就俾一個黑呢個 Kara。咁點知 Kara 咧就抱住佢成分鐘都唔放。咁跟住咧前啲咧就呢個 Kara 就去咗 Edmonton 做手術啦。咁唔知冇消息冇聯絡。咁突然間1個月之後咧，有個男人嚟學校度揾佢，佢話：你係咪 Janice 老師啊？佢話係啊。佢話：我係阿 Kara 個爸。佢話 Kara 點啊？咁樣，佢話 OK 啦，做咗手術，而家太太喺 Edmonton 陪住佢。我今朝同阿 Kara 講完電話，佢叫我嚟學校揾你，俾翻一個黑你，俾翻一個擁抱你。哇！原來嗰一個嘅擁抱係咁重要嘅所以有時我哋就會發覺，我哋係咪有呢一啲嘢咧？係咪我哋個 kindness gentleness 嗰啲冇咧？我哋就要學，就唔好話我嘅人係咁㗎啦咁樣如果我哋知道我哋嘅人係咁，即係有啲唔好嘅嘢啦，係咪？我哋神可以改變我哋嘅所以咧就係我哋喺追求上邊咧，要追求呢啲嘢。追求唔係再追求頭先保羅所追求嗰啲名氣名利咁樣。頭先咧我問大家知唔知一字千金嗰個字咧嗰4個字喺度出嚟啦？咁麥牧師梗係識啦，一講佢即刻岌頭啦，係咪？咁咧就係咧秦始皇嗰個丞相係咪？呂不韋佢寫咗一本叫做《呂氏春秋》20幾萬個字嘅。話威嘛，寫20幾萬個字喎，不過我覺得唔係佢寫嘅因為咧佢有食客3000每人寫70幾個字已經20幾萬個字啦，係嘛？跟住佢話呢本嘢perfect 嘅，邊個改到就獎你1000金咁啊？有冇人去改啊？咁啦，即係醒目啦，想死咩係咪？丞相嗰個你改佢俾1000金你剁咗個頭係咪？仲豬狗族啲係咪？梗係冇人改啦係咪？點解我同大家講一字千金咧？其實咧聖經裏邊咧有一個人佢信咗主之後咧，佢一句説話值萬金啊！大家睇一睇下一幅講呢個撒該你自己翻去睇一睇呢個經文撒該咧一個漢奸嚟嘅點解我叫佢做漢奸咧？因為佢係收稅嘅，同羅馬人
逼自己嘅同胞交稅，你話係咪漢奸啊？係嘛？唔單止漢奸，仲係大漢奸添，因為同羅馬人。羅馬奸唔係漢奸。羅奸係嘛？羅馬奸羅馬奸係嘛？咁跟住佢仲要係稅吏長添，佢唔單止同佢追稅收稅，而且仲過水濕腳，係咪啊？又呃人又騙人，係咪啊？咁所以你覺得佢啲同胞會唔會欣賞佢咧？呢個正一衰人嚟㗎，係咪啊？咁咧佢哋仲係個矮仔添，嗱好容易記啊！佢個名調轉就得㗎啦，撒該撒啊！呢個就叫該撒啊！猶太人就話該撒啊！咁佢又聽見主耶穌要經過佢嗰個地方啊！我相信佢以前已經聽過主耶穌一啲嘅信息㗎啦。咁佢就要睇一睇萬人空巷，佢自己又矮仔嚟㗎喎。你諗下，如果矮嘅時候係咪啊？我哋細路仔嗰陣時喺排嗰時有冇去工展會啊？我嗰陣時好記得去工展會嘅，咁就望見底下人哋個背脊同埋個 pat pat 嘅啫，係咪？睇乜都睇唔到，係咪？佢矮仔咩話？多計啊嘛，係咪？哇！佢話耶穌一定要經過呢度嘅。嗰度有棵桑樹，佢於是就爬上去桑樹，哇！睇到晒，跟住耶穌嚟啦萬人空巷咁咁跟住咧，點知耶穌就行到桑樹下，就對佢講：佢話撒該，今日我會住在你那裏。哇！呢句説話，佢好又驚又喜啊！佢話耶穌點識我啊？佢唔識我嘅喎，係咪啊？呢個唔係一個普通人啊，一定唔係普通人啊！佢仲話嚟我屋企住喎，個個都知道唔中意我噶嘛。其實佢周圍嗰啲人都竊竊私語，有冇搞錯啊？呢個拉比啊，呢個耶穌話去佢屋企住喎，於是咧咁其實咧我哋睇見啦，佢 realize 咧，主耶穌咧唔係一個普通嘅人啊！主耶穌可能佢 realize 嗰陣時，主耶穌係一個彌賽亞，所以講咗一句説話，我叫做一字萬金。佢話：主啊，我把我所有的一半給窮人，我訛詐了誰咧，就還他4倍。但我以前係會計嘅，我計數啦，同大家。若果佢有100萬身家，佢講咗呢句説話，唔見咗幾多錢？變咗50萬plus。首先唔見咗50萬，佢係一半50萬分咗俾窮人。佢曾經呃過人10萬，咁咪又就賠多4倍，就賠40萬，100萬就變咗10萬，係嘛？明唔明咩？水瓜打狗，知唔知叫咩意思啊？水瓜係一條長嘅瓜，就好脆嘅，一卜隻狗冇嘢，嗰個瓜就斷晒嗱。原來佢而家佢而家嘅行為上面有改變啦。以前佢貪錢，以前佢要搲錢，而家唔係啦。佢話我得着主耶穌呢啲嘢唔緊要啦。嗱，所以我哋咧行為上邊咧，同埋咧我哋嘅追求上邊，我哋信咗主之後咧係要有改變嘅。呢個改變係對我哋好嘅，對其他嘅人都好嘅，對你嘅家人都好啊。如果我哋係做一個鹽一個光喺度睇見，哇！我哋嘅光就我哋嘅家人就話：咦，佢係唔同咗喎。雖然佢或者唔認佢係唔同咗喎。佢以前唔係咁嘅喎。點解會改變呢？咁佢就知道，梗係咧佢信咗主耶穌，所以咧有呢個改變啦。所以我哋穿上新人就係行為追求上邊有改變啦。頭先咧我同大家講話要追求呢9樣嘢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嗰啲嘢，但係好似好籠統咁係咪？都唔係好容易記得啊。咁有一個嘅律法師，咁佢就去問主耶穌啊。佢話點樣為之愛神啊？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神咁係嘛？咁跟住主耶穌話愛你嘅鄰舍咁佢就駁嘴啦。佢話邊個係我鄰舍啊？咁係嘛？於是主耶穌就講咗一個嘅比喻出嚟啦。邊個係佢嘅鄰舍下一幅好長嘅，所以咧我就唔讀㗎啦。呢係講咧呢個好撒瑪利亞人點解叫佢好咧？一陣間先同大家解釋我哋諗到咧呢
呢個撒瑪利亞好撒瑪利亞人咧做咗7樣嘢，我就叫佢做七出啊。首先咧講一講中國嗰個叫做七出之條啦，以前咧就男人就蝦女人嘅就唔使講噶啦，一定噶啦因為咧靠武力咧男人梗係贏噶嘛，係嘛？靠智力咧就我哋好多時都好渣嘅啫，其實係咪？但係我哋又唔俾佢哋讀書啊，又乜都唔準啊咁樣嚇。所以咧以前有七出之條，就係嗰啲妻子如果犯咗呢7條之中任何一條啊，個丈夫都要趕佢走嘅，踢佢出家門。1、2條咧都有 make sense 少少嚇。第一犯奸淫，犯奸淫就踢佢出去家門。其實唔單止踢佢家門，浸豬籠添啦，以前係嘛？咁啊呢個都有少少理由。偷嘢去買餸去買餸吞金滅餸係咪啊？代金添打斧頭係嘛？咁都已經好太嚴重咯喎係咪啊？都偷嘢啫嘛，跟住嗰啲唔 make sense 㗎啦佢患重病，哎呀唔好陀衰家，劈佢走啦係咪啊？唔孝敬佢媽媽，即係呢個嘅奶奶，又可以踢佢走喎。妒忌又可以踢佢走，咩妒忌啊？個老公娶3妻4妾，你妒忌又可以踢佢走啊嗱，係咪好唔 make sense 係咪？但係嗰陣時啲人就係咁噶啦。咁啊呢個7出之條咧就唔同啦。嗱呢個故事咧就係咁嘅。應該咧係一個預言嚟嘅，未必一定係咁。主耶穌講呢個故事出嚟嘅啫。佢話有一個人應該係猶太人嚟嘅，由耶路撒冷下到耶利哥嚟嘅，從耶路撒冷下耶利哥，個下字有意思嘅。點解唔話去耶利哥呢？因為咧由耶路撒冷去耶利哥呢一段路咧係大約咧由3000幾尺一路咁去到呢個平原嘅，有17里咁長17 miles drive 咁咧嗰度咧又多石又多險峻嘅地方於是好多賊咧就匿埋喺嗰度嘅。咁呢個人咧就喺嗰度行過又冇保鏢於是咧俾啲賊人咧就搶晒佢所有嘅嘢，打個半死，剝晒佢啲衫，喺地下躺平。點解要剝晒佢啲衫？你明唔明啊？咁咪唔起身追得佢咯，就赤身露體點樣追佢咧？係咪？以前香港話打劫捉你去個巷嗰度，跟住攞晒啲錢，跟住剝晒啲衫，你唔通追佢咩？係咪？咁啊瞓喺個地下嗰度。咁跟住有個律法師行過，sorry係有個祭司行過。祭司即係差唔多好似而家嘅牧師一樣啦。余牧師行過，或者麥牧師行過，麥牧師唔會嘅，余牧師就會啦，可能行過。哇！喺嗰度有個裸男瞓喺度，又流晒血。哎呀！行第二邊走過去第二邊馬路走啦跟住有個利未人咧就有啲似我哋教會嗰啲長執即係喺度侍奉嗰啲見到又哎呀咪搞我咁於是又行過第二邊走。弟兄姊妹有諗過點解唔大步攬過就算數啊？咁攬過去咪得咯，點樣行第二條路咧？係嘛？即係違背良心噶嘛，係咪？咁人哋咁樣你咁攬過咁行嘅我睇唔到我咩咁又冇錄影咩 CCTV 影咗嘅係咪啊？咁跟住有個撒瑪利亞人嘅身份，當時嘅好似其實有啲似我哋而家嗰啲墨西哥人嗰啲豪西Migo 嗰啲咁樣即係好多人睇低佢嘅，猶太人亦都睇低佢。見到佢有個人瞓喺地下佢於是就佢騎住隻驢仔㗎跟住就落去同佢療傷，同佢包紮傷口，跟住捧咗佢上去嗰個驢仔嗰度，車到佢去個酒店跟住咧就對個店主講，佢話我有急事要做所以咧我首先我交咗店租先咁咧店租幾多咧？佢最少休養1、2個禮拜我啱啱諗住咧落去 LA 睇一睇嗰啲嘅酒店啲價錢係嘛？普通嗰啲咩 Holiday Inn 咩之類啲200蚊一日當200蚊一日佢住14日。呢個撒瑪利亞人要俾幾錢2800係嘛？仲跟住話
我會翻嚟㗎。嗱，你而家有咩你就要食藥就食藥，要醫生叫醫生就叫醫生。我翻嚟咧，我再爭你咩錢我就俾翻晒你。嗱，主耶穌就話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好鄰居啦，唔係 stay farm，OK？係咧呢一個撒瑪利亞人係佢個好係我哋嘅好鄰居，我哋應該模仿佢嘅榜樣。佢嘅榜樣係咩咧？所以我想大家容易記啲，我就列出個7出之條啊。佢出咩咧？第一佢出心，因為經文嗰度講咩咧？佢話呢個撒瑪利亞人見到呢個人就動了慈心。嗰個祭司嗰個利未人有冇動慈心呢？冇，你唔可以話冇，但係個慈心好少，個私心高好多，私心勝過嗰個慈心，所以佢哋行咗第二條路走咗啦。嗱，所以我哋當我哋喺教會裏邊，喺教會裏邊咧，我哋應該點咧？首先咧，我哋要出心㗎。我哋真係要用個心嚟到愛呢個教會，我哋愛神愛教會，跟住咧就要出手啦。出心就唔得㗎喎，淨係哎呀有時我哋話我為你祈禱啦咁，係咪啊？雅各書係咪咁樣講啊？佢有姐妹弟兄姊妹赤身露體，又缺了日用嘅飲食，嗱，即係佢冇衫着 ，OK， 冇嘢食，咁嗰啲人點啊？同佢講啊？佢話平平安安的去吧，願你穿得暖，吃得飽，卻不給他們身體所需用嘅有什麼益處呢？有啲人就我同你祈禱啦，有人會照顧你㗎啦，有人會拎啲衫俾你㗎啦，有人會請你食嘢㗎啦，唔得㗎，淨係出心要出手啊！即係我哋出手咧就唔容易㗎嚇。點解咧？因為咧。中國人有句説話叫做萬事起頭難啊嘛，係嘛？記唔記得啊？萬事其實好啱嘅，即係你唔開始咗嘅時候咧，你好多時好拖延嘅。英文有個字叫 procrastination， 係嘛？一路拖，所以咧最好咧就早啲出手嘅嚇。而家我退咗休就冇咁忙啦。以前有試過有時一個禮拜要預備5篇信息嘅，哇！真係好煩啊，係咪？咁但係我哋會開一個 binder 1、2、3、4、5每個題目講咗咩先，咁跟住開咗頭咧就容易好多啦。有時整嘢都係啊，係咪？買咗個家私翻嚟要砌，拆咗佢先係咪？轉咗2粒螺絲先，跟住日日睇住，哎呀真係麻煩啦，咁就開始做㗎啦。我哋要出手喺教會裏邊，我哋都要出手去做一啲嘢跟住咧要出力呢一個嘅。撒瑪利亞人係嘛？佢要將嗰個人捧上去嗰隻驢仔嘅喎。一個人咧昏迷咗或者唔喐得係好重㗎。你試下，就算我呢啲咁比較瘦啲嗰啲，你要的起我都難啦，係咪？再跟住比較肥碩啲嘅就弊家伙啦，係咪？要出力嘅，出手出力，跟住出錢。去到嗰間酒店，嗰間要出錢㗎，出錢，即係我哋喺教會裏邊一樣係啊。我哋要出手出力嘅意思咧，我哋要叫人翻嚟教會度，有咩活動我哋要去幫手要有我哋可以付出嘅，我哋去出錢出力出錢，仲要好多時我哋忽略咗咩叫做出席啊！我出咗錢得㗎啦，我唔使嚟㗎啦。有呢個嘅咩或者報道會啊，我俾咗錢㗎啦，佢哋可以買咗好多嘢㗎啦，又買埋食物㗎啦，唔係仲要出席，因為出席咧你就俾弟兄姊妹有個鼓勵啊！哇，原來咁多人喺度㗎喎，原來邊個又出嚟㗎喎？出錢出席跟住咧我叫做出援係咩咧？就係咧有時咧我哋自己做唔到嘅我哋咧就會可以揾人幫手嘅。嗱呢一個嘅人咧其實好忙㗎，絕對唔係退休人士啊，因為我有趕住有嘢要做所以我離開先。咁係咪就劈低佢喺度就算數咧？唔係，佢就叫呢個店主嘅話，你同我照顧佢。即係有時喺教會裏邊我哋都遇到，即係我做牧師啦，即係有啲人咧有啲嘅問題係咪？有啲夫妻關係有問題，有啲總之好多其他嘅問題或者有啲甚至惹咗官司有問題。咁好多時佢都要揾牧師㗎，知唔知點解要揾牧師啊？
點解唔去揾心理學家？點解唔去揾律師啊？牧師唔使錢啊嘛，係咪啊？揾咗牧師先嚇，睇下牧師點樣講嚇。咁我哋有啲嘢可以幫到佢，有啲嘢係幫唔到佢嘅喎。就算好似嗰啲輔導嗰啲，佢夫妻有問題咁，原來咧好嚴重啊！我哋都冇咁多時計咯。咁我哋以前我教會以前咧就係話，當我哋牧師覺得我哋唔可以 take care 呢個問題，deal with呢個問題，我哋就話你去揾呢幾個心理學家啦，你去揾佢啦，教會出錢，同你出錢，出頭嗰5次，因為成100幾200蚊一個 section 㗎嘛。咁嘅意思點樣？頭嗰5次，如果佢覺得繼續有用嘅，自己出啦，係咪？如果佢真係唔覺得即係冇用咁算數啦，係咪？咁我哋有啲嘢我哋係做唔到嘅，做唔到我哋就要揾人幫手啊。其實教會就係我哋肢體互相配搭，冇一個人咧係做得晒所有嘅嘢。所以而家咩中美嗰啲咩博弈啊嗰啲，中國有個地方有個長處咧，就係話佢嘅供應鏈係非常充足。我聽講有個叫打火機城啊，淨係經過打火機嘅，就唔係一間工廠嘅。佢話成個城咧入邊有呢個咧就做打火機嗰粒螺絲，嗰個就做打火機嗰個膠片，呢個做嗰個火石之類嗰啲咁樣嘅嘢。所以咧佢哋就大家精益求精，突然間佢想轉呢啲嘢咁佢就可以砰一聲咁樣就轉咗㗎啦咁啱啱我睇過一個嘅新聞就係Steve Jobs 嗰陣時整個 iPhone 初出嚟嘅時候咧，佢咧就好唔滿意。點解好唔滿意咧？因為佢拎親出嚟咧，就覺得又畫咗條痕喺度啦，即係嗰個 monitor 個 screen 嗰度咧又有條痕啦，跟住又有條痕啦，於是佢就好唔滿意。佢話但係就嚟要即係就下個月就要話咗要賣㗎啦。佢話我唔滿意，一定要改。咁嗰啲人佢係完美主義者嘛，改點樣改？翻去中國大陸改，因為佢話咧跟住咧中國大陸咧就夜晚嗰個廠長就叮叮叮敲起個鑼，咁跟住8000幾人出嚟就咧開嘢，咁跟住要整個而家我哋嗰啲 screen 咧咪貼塊嗰啲片喺度嘅，咁咪唔怕咯係嘛？但係咧就係因為咧佢話大家都分工合作出呢個援手。跟住咧出巡咧，我英文咧，我唔知有個咩好啲嘅字可以講下，就係 follow up。你跟住要去做嘅，仲唔係就係劈低咗就算，劈低咗都要 follow up 嘅。以前有啲皇帝下江南係嘛，嗰啲叫做巡撫嗰啲咩就去出巡係嘛，咁要 follow up 啲嘢嘅。有一樣嘢我發覺咧，就係譬如咧，我做牧師嘅時候。有時咧，啲弟兄姊妹咧，當譬如屋企有家人去世啦，啲人就好關心嗰啲家人嘅。直到幾時咧就 stop 咧？喪禮以後，好似喪禮以後就冇嘢㗎啦 ，OK， 搞掂晒。多數都係咁嘅其實唔係唔係嗰喪禮以後仲有好，即係我哋仲要花時間去關心佢哋嘅。呢個咧就叫做出巡呢個就係我自己噏出嚟嘅七出之條等大家記一記咁咧其實咧完結嘅時候咧，我有一樣嘢冇講嘅，因為呢個唔係七出仲有出糧有糧出㗎我哋做一個好撒瑪利亞人，因為點解咧？佢話神在暗中察看必然報答你，你唔使打晒鑼話俾人聽你做呢啲嘢㗎神睇到㗎。就算神即刻報答你，頭先弟兄帶我哋唱歌嘅時候，叫做施比受更為有益原來我哋施予俾人咧，我哋會好開心㗎。初我信主，我唔識你，我解埋呢一句咧就完。施比受更為有益，梗係個個都聽都好似好啱啦，係咪啊？但係諗深一層，實際行動上嚟係咪咧？我問一問啦，阿 Jack。你俾10萬蚊我好啊，因為我俾10萬蚊你好咧。小心講喎，唔知都唔得講。佢醒目下，佢話唔知係咪？但係經文咧，經文佢點講咧？施比受更有益㗎嘛。咁即係你俾10萬蚊我好啦，係咪？我俾10萬蚊你好啊，係咪？咁佢好我又唔係好好喎，係咪？
其實咧，我哋轉一轉睇一睇就知道咧，施比受更為有益點解啦，係嘛？你去探人病好啊，因為人哋探你病好咧？你有錢周濟人好啊，因為要人周濟你好咧？你有間屋收留人好啊，因為人哋要收留你好咧？當我哋能夠施予嘅時候，就係神咧俾我哋一個嘅祝福啊！我哋就應該係感恩嘅，因為我哋有呢個能力付出所以咧，我哋做基督徒咧，有時話：哎呀蝕底啊！唔蝕底嘅，一啲都唔蝕底，因為我哋做咗嘅時候，哇！你得着嘅係好開心嘅，唔係錢銀嗰啲報答嗰啲問題，係嘛？所以我哋有時帶人信主，點解咁開心啊？佢信唔信耶穌關我乜事啫？係咪？實際係嘛？關我咩事啊？唔關我事啊！我都返緊天堂咯，係咪啊？我係咪 OK 咯？但係唔係喎？當我哋真係帶嗰個人信耶穌嘅時候，我哋會好開心好多。所以我哋用呢個撒瑪利亞人做我哋一個嘅榜樣，用呢個撒該同我哋做一個榜樣，我哋嘅同埋保羅做一個嘅榜樣。我哋信咗主之後，脫去舊人，穿上新人。我哋嘅追求唔同，我哋嘅思念嘅嘢唔同。我哋嘅行為亦都唔同，我哋做個祈禱下。主多謝你，你彼得提醒我哋，佢話我哋係用重價係贖回嚟嘅。主，所以我哋希望我哋都係跟從聖經裏邊嘅教導，我哋行事為人，我哋都係摒去咗以前一啲虛妄嘅行為。我哋追求聖潔，追求我哋係做一啲討悅神嘅事。喺外邊，我哋結果子，帶人返嚟教會，帶人信主；喺裏邊，我哋內心有呢個改變，我哋結出呢個聖靈嘅果子。諗一諗，即係若果我哋真係呢9樣嘅果子都有齊，諗一諗我哋一個幾喜樂嘅人，我哋有仁愛、喜樂、和平，有忍耐、恩慈、良善。有信實、溫柔、節制，真係夢寐以求。好多人咧得到1、2樣已經係好好啦。但係神你應承咗我哋，話如果我哋追求呢一啲嘅聖潔，追求呢啲嘅果子，神就會一定幫我哋嚟到做得到。所以多謝主你俾我哋嘅應許，多謝主你嚟到拯救主耶穌釘喺十字架上邊付出佢嘅身體寶血嚟到救贖我哋。願神我哋都係做一個討神喜悅嘅人。我哋咁樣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